承載咗一嘅廣東人舌尖上嘅記憶，天花板嘅白切雞，到底係點樣嘅？呢個就係靚雞嘅標準啦！唔好以為做隻靚嘅白切雞攞下菜單，唔係嘅。過年啊，芬姐唔可以讓我哋嘅粉絲豬啊！廣東白切雞申請出戰。雞我哋揀清遠嘅麻雞，因為佢走地雞呢個品種咧就好適合做白切雞嘅。白切雞啲最切嘅就唔好太瘦，因為佢始終有啲油脂喺度。嗱，呢隻就靚雞標準，湯乾淨一定有3斤半啊！呢隻白切雞點解人哋話喂，做乜啲骨食到咁野味嘅？嗱，呢個就叫做清湯白滷水，但係呢為咗呢個雞啲骨都入味嘅，我哋就加配咗北海嘅沙蟲、瑤柱，為咗增加隻雞嘅鮮味。老薑、黃梔子、紅棗浸白切雞，加個湯水一定要夠底味，1斤全水落6000葉，咁先釣得出個雞嘅雞味。哇！呢隻雞唔好食啦，肯定揾阿瓊哥得啦。白切雞啲關鍵就係浸咗你嘅，即係湯即浸。我哋將隻雞啲首先收縮個皮先，浸3下，唔好話就咁要死浸住佢。呢啲都係以前20年嘅師傅教嘅。呢個水呢就大滾之後呢就將佢閂翻細火，我哋呢間就蝦眼水咁浸熟佢，咁個熱度呢就啱啱好，又冇大火，大火就驚住隻雞出邊熟咗，裏邊未熟，慢火要浸，用啲溫度嚟焗熟佢，咁隻雞先滑嫩。浸一隻靚嘅雞真係要用25分鐘時間啊！浸雞啊，唔係煲雞啊！點解做白切雞皮爽肉滑呢？呢個係最關鍵啊！備好一桶冰，將呢隻雞撈上嚟啦，過佢冷河先。繼續加冰，一冷一熱啊，令到個雞嗰啲皮啊即刻收縮緊緻，成個雞咧就會皮脆肉嫩有啫喱。白切雞浸好之後啲攤凍醬即刻斬件，就即刻食得噶啦。嗱，有雞啫喱嗰啲，證明呢隻雞就靚啦。好多廣東人都唔知嘅，但係基本上即係食白切雞嘅人都知。想要做呢個效果，一定要收我呢條片啊！哇，呢隻雞。好靚，真係皮爽肉滑，冇一隻雞走得出廣東省嘅。呢個就係廣東省嘅省雞，白切雞係一定唔好薑蓉噶。如果你想知道薑蓉點整嘅，睇我注意就得啦，好詳細噶。順德食雞係基本上有紅棗嘅，特別係逢年過節啦，咁先喜慶啊。仲有無雞不成宴，過年食個靚雞先夠年味。